嗨，大家好，我係阿 Shaw 啊，同大家繼續翻嚟講阿德拉斯格官到呢度字啦。咁我就啱啱喺大阪翻嚟嘅，咁我就去咗睇青春部嘅Fan Club 嗰個 Live Tour 啦。係啦，咁喺大阪翻嚟之後，個人都處於一個好恍惚嘅狀態啊。咁就唔係好知自己想講啲咩，做啲咩。咁所以都熬咗輪諗啊，究竟有咩好做咧咁樣。咁但係好啦，咁啊終於諗到啦，咁啊終於諗到咧。咁但係入正題之前，咁我覺得咧我好想講聲多謝嘅。咁啊有兩件事啦。第一件事咧就係喺AG Session Club 嘅嗰個 platform 嗰度咧，咁我認識咗一位墨西哥人嘅 fans 啦。咁佢好好啊，佢主動咁樣咧自薦咁幫我將個 video 入邊嗰啲英文嘅 subtitle 轉咗做西班牙文啦。咁佢亦都教我好多西班牙文，所以我想親口同佢講聲多謝，Juanito Paisa，啊呢個多謝係啦，好多謝你啊，真係。咁我覺得好想咁樣親口講一聲。咁另外第二件事咧，就係我去日本睇 live 嗰陣時啦。咁我都見到一啲香港人嘅 fans。咁今次比我之前遇到嘅多咗。咁其中有一個香港人嘅 fans，咁佢走埋嚟同我講話佢有睇我啲片。哦，原來係有人睇我啲片，我淨係都覺得其實係冇人睇咁樣咧。之前都頹頹地啊，不如唔好做落去啦咁樣，睇嚟即係都冇人睇㗎啦。咁但係原來有人睇嘅，咁令到我都覺得啊，不如有時間都繼續講下啦咁樣，同大家 share 下我自己一啲諗法啦。咁好啦，咁至於究竟要講啲咩咧？咁我都諗咗咁啊咁啱，尋日咁啊新鮮滾熱辣，咁咧就係阿特拉斯格哥佢哋咧有被提名啊，係啦。咁啊今次被提名係咩咧？就係呢個國內最大規模國際音樂獎啊，呢個 Music Awards Japan 啦。咁佢哋有三個部門係提名咗嘅，第一個咧就係最優秀國內 Dance Pop Artist 啦。咁第二個咧就係Otona Blue。好啦，咁 Otona Blue 咧就提名咗兩個部門嘅，第一個就係最優秀國內 Dance Pop 樂曲，另外一個咧就係國內最優秀 Dance Performance 嘅獎啦。咁所以就橫掂都係啦，不如就講 Otona Blue 啦，因為其實我喺大阪 Live 嗰度咧都收到一啲關於 Otona Blue 嘅一啲資訊，因為好啦，話說就係嗱Otona Blue 咧究竟個即係可能好多人都係透過 Otona Blue 嚟認識阿塔拉斯格講到呢度啦，包括我自己啦。咁嗱，其實咧呢一隻歌咧雖然係佢哋成名作，但係佢成名於2023年啦，其實係咁，但係咧呢隻歌實質上出嗰陣時咧係2020年嘅5月1號嘅，好啦。咁但係呢隻歌咧，啱啱出嗰陣時係冇人識嘅。咁一路不如俾大家睇住佢當年拍嘅一個 MV 咁，我哋一路繼續講落去啦。咁當初咧呢隻歌咧，佢哋出嗰陣時都係一個好艱難嘅時候嚟嘅。其實就係佢哋啱啱同呢一個主要嘅唱片公司解咗約，咁又咁啱又撞正 Covid，跟住又冇得唱 live。咁但係我都幾佩服佢哋呢幾個妹妹仔，當年都仲係好細個啦，即係廿歲都未有咁樣。Michu 廿歲啦。咁佢哋即遇上咗呢啲咁樣嘅低潮期咯，我覺得係佢哋嘅。咁但係佢哋都繼續去做佢哋嘅創作，繼續去堅持住自己嘅信念去。拍一啲呢個咁嘅 MV 啊，咁譬如你而家見到啦，呢個 MV 其實係佢哋自己用手機拍，咁喺一個好簡陋嘅地方度做啦。咁另外就算係 CD 都好啦，即係佢哋係個 jacket 都係即係封面嗰啲都係自己設計、自己做咁樣，去100 yen店去買一啲材料咁樣。咁佢哋甚至就係CD 咁樣自己整咁樣點算咧？就喺live 嘅場地嗰度啦，佢哋可能就做限定100隻咁樣。咁有啲CD 嘅封套啦，後面佢哋仲畫咗公仔咁樣啦。佢哋真係好努力，咁呢樣嘢係我覺得好值得敬佩嘅一件事啦。咁好啦，至於呢隻歌講緊啲咩，咁又係可能好多人喺呢個網上都有人知道啦。Otona Blue 咁樣，咁Otona 其實就係大人啦，Blue 本身就係有呢一個我哋話點講啊？模仿嘅意思喺度，然後 pause 先。好啦，咁Otona Blue 其實就係模仿大人啦。咁做乜鬼要模仿大人咧？咁樣咁其實就係可能就講緊一個少女佢喺呢個思春期遇上咗自己喜歡嘅人啦。咁諗住扮大人去吸引佢啦。咁但係
就係其實呢個當中都會有一種憂鬱嘅情緒㗎嘛，咁有種好 blue 嘅感覺啦。咁我覺得呢隻歌個 title 幾有趣嘅，就係佢其實亦都玩咗個食字，咁就係因為 blue 英文藍色啦，咁其實我用片假名寫都係 blue 嘅，所以 Autumnal Blue 除咗有扮大，亦都有嗰種憂鬱感覺喺書，咁我覺得都寫得幾靚。咁嗱，關於呢Autumnal Blue 咧，咁就話齋啦，咁我諗大部分嘅人都係透過呢一先嚇，係啦，透過呢一隻歌去認識佢哋。咁其實當初咧，我都係因為佢哋嚟到即係嚟香港咁樣，咁我又最初係唔識佢哋，咁我哋又係一路睇住 MV 喺度講。咁我有朋友send 咗佢哋啲片俾我睇啦，咁樣。咁啊當初睇咧，我純粹覺得呢個 MV 好有趣拍得，因為好少日本女 artist 咧就咁唔顧及形象咁樣，又你見佢都冇乜化妝，甚至可能化淡妝，跟住又做埋啲好古靈精怪嘅嘢啦，咁幾突破性，我覺得好有趣喎咁樣，咁所以咧就繼續睇落去。咁佢其實 Autumnal Blue 並唔係我最中意嗰隻歌，咁但係咧呢隻歌個特別之處就係咧，我哋就話佢有種中毒性啊，你係咧會越聽越想聽嘅，係唔知點解。咁我都係後來聽聽下越嚟越有親切感，跟住再慢慢睇佢其實歌詞講啲乜嘢啦。好啦。咁呢個 Autumnal Blue，好啦，咁係啦，關於呢個 Autumnal Blue 咧，究竟我喺去睇 live 嗰時咧，收到啲咩資訊咧？就係因為呢隻歌喺2023年嗰陣時，因為 TikTok 可以爆紅啦，咁啊6月咁就喺呢個 TikTok 有31億嘅再生數啦，咁到2023年嘅年尾其實已經係33億，呢個係我覺得我想像唔到嘅天文數字啦，咁所以咧其實呢隻歌咧做咗好多唔同嘅 special edition，咁我去睇 live 嗰陣時咁啱就同坐喺隔離嘅嗰位派聲咁樣傾開偈啦，咁我就話我好想去大阪郊外嘅一個瀑布，咁佢講咧就原來附近咧係有一個叫做聖美子嘅地方，原來 A.G 咧曾經就喺聖美子咧拍過一個 special 版嘅Autumnal Blue，咁咧我揾咗好耐啊，係啦，咁我揾咗好耐咁樣喺 YouTube 啊嗰啲咧，其實都揾唔到，咁啊最終咧我結果咧就喺邊度揾到咧？我係等我錄翻出嚟先，我係喺 TikTok 度揾到嘅。嗱，本身我自己就冇用開 TikTok 嘅，咁但係因為冇辦法啦，因為自從愛上咗 A.G 之後，咁我就屈服咗，咁我就開始睇 TikTok。咁係啦，我喺 TikTok 度見到呢條片，咁因為喺電視度播嘅其實，咁係啦 YouTube 又揾唔到，咁橫掂都係藉住呢個機會，不如同大家 share 下啦，咁呢一個好，咁我哋睇睇先。好啦，咁因為係都係電視錄出嚟嘅，咁所以可能個聲音冇咁清晰啦。咁呢一度啦，聖美子咧最出名就係呢啲達摩啦，係啦。咁我因為 A.G 我都真係去咗呢個地方去睇，跟住好震撼嘅，其實都多到。咁後來即係我去完之後，而家再睇翻 MV 咧，就覺得特別有親切感啦。其實係咁我哋繼續睇落啦，唔阻大家其實係。夠膽喺個紙度咁樣跳，其實我都覺得都幾破天荒呢件事，仲要喺度玩遊戲呢下，係真係冇冧㗎。大聲歌。
班唔知係真係舞女定係 dancer 咯，都唔知。好 Q 啊！呢一個真係好啦，咁翻嚟先啦。咁係啦，咁係好想 share 呢段片，我都揾咗好耐先揾到呢個。咁至於呢個 Ottona Blue 啦，咁其實都背後都有一啲小故事嘅話喺。等我一陣啊，去咗隻我好中意嘅歌添，等陣先。好。哎呀，唔好意思啊，嘈住大家添。好啦，咁我翻嚟先呢一度。嗱，咁係啦，Ottona Blue 啦。咁其實呢隻歌咧，好多陣時都話佢嗰個由來就係源自一隻舊歌，咁就係和田燕子。我哋一般就因為佢個名其實本身冇漢字，就係和田 Akiko 咁一般我哋就譯咗做和田燕子啦。咁嘅一隻舊歌叫做舊日嘅古典日記。好啦，咁嗱。呢位和田燕子女士啦，其實我細個嗰陣唔好細個，因為真係有睇過，因為香港其實以前都會播日本嘅紅白啦，咁以前就成日睇嗰陣時咧，就見到呢個大姐，跟住因為成日都以為佢其實只係一個普通搞笑藝人，因為佢紅白成日都好似一個隊長咁嘅角色咁樣咧，跟住就領住一班女仔咁樣同白組嘅一啲人做一啲chit chat 咁樣啦，其實咁但係後嚟有一次我好記得就係有一年紅白佢真係有唱歌，哇！一開聲佢把聲真係好震撼。咁話說咧就呢隻歌作嗰陣時啦，其實都個 image 嚟自呢隻歌之外咧，當A.G 佢哋去錄呢隻歌嗰陣時咧，因為佢哋實在太尊敬呢位女士啊，咁佢哋所以錄音室嗰陣時咧係放住咗係啦和田女士嘅呢張相咁一路去錄音，咁所以咧都想同大家 share 翻呢一隻歌嘅，其實係咁好啦呢隻歌咧稍等我一陣啊。咁你發覺咧，佢個 melody 係真係有少少似嘅。其實我哋一路講一路播咗一路睇啦。頭呢幾句其實你已經聽到係有少少影子，Ottona Blue 的確係。呢下哈大家咪好熟悉咧，咁我哋不如都繼續聽下啦。無駄にして暮らしてた恋の体を寄せ合って好きだったけど愛してるとか決して言わないで都会の隅でその日暮らしもそれはそれでよかったの。咁俾翻少少背景資料大家啦，咁喺介紹呢隻歌之餘，咁呢一個舊日記啦，古典日記，咁其實係1974年2月25號 release 嘅，咁作詞人就係呢個安井和美生，咁作曲嘅話就係馬自野康二先生啦，咁呢隻歌咧曾經係去到呢一個 Oricon 44名嘅最高嗰陣時，咁呢個係可以話真係歌謠曲嘅一個代表作之一啦，其實係咁所以就係熱愛歌謠曲嘅新しい學校リーダーズ咧，都用咗佢哋嚟用咗呢隻歌做 image 去做咗一隻 Ottona Blue， 而家係爆紅晒咁樣。咁我覺得係的確佢新しい學校リーダーズ佢哋係
透過佢哋自己表現，將以前一直原有喺日本嘅一啲文化，真係向世界放開去。呢樣嘢係我好欣賞佢哋嘅一樣嘢啫。因為作為一個我自己本身都好中意日本文化，尤其是昭和年代文化，因為我成日話我昭和年代出世。咁即係見到佢哋帶住呢一啲文化，而有咁多人家去認識認同佢哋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好感動。咁其中一個最感動啦，就係啱啱喺呢一個萬博，即係世博，大阪世博。新しい學校のリーダーズ佢哋竟然係喺個開幕儀式嗰度做最後壓軸，仲要係最尾出場，跟住同全世界喺天皇喺首相喺所有世界嘅國際代表面前吶喊，就係 Welcome to Expo 2025呢樣嘢。我係覺得好感動，因為睇住佢哋即係就話齋，佢哋曾經經歷過低潮，佢哋捱咗10年，個個其實細個可能都攞晒獎，咁甚至有啲已經有 fans，跟住後來就俾呢一個大唱片公司解咗約，自己繼續努力，冇人識，大家都覺得佢哋可能好奇怪、好騎呢，唔明白佢哋做緊嘅嘢，但係佢哋真係堅持去到最後。就算仍然都有好多日本人係唔中意佢哋，覺得佢哋可能詆毀咗日本嘅水手服咁，可能係，但係到佢哋可以真係企喺大眾面前，成為咗一個日本嘅代表，去宣佈一個盛事嘅開幕，我覺得係好感動嘅。呢個其實係即係諗起而家都有少少鼻酸酸。雖然我作為一個即係我本身唔係好日本人，但係因為可能伴隨住即係日本文化陪住我長大，咁亦都好似睇住佢哋又係經歷到低潮再長大咁樣，所以希望佢哋繼續努力去到更好啦。我都相信佢哋係可以帶到更多嘅 message， 更多嘅能量係啦。除咗係擁抱住佢哋本身有嘅日本文化之外，佢哋仲可以包攬世界好多唔同嘅元素，成為世界嘅一種新動力啦。突然間變得好感性添。好啦，都係時候差唔多啦咁樣。今次可能有啲混亂啦講得，咁但係希望大家 enjoy 啦。如果大家有啲咩關於 Autumn Blue 想 share 同我傾啊，咁或者做朋友，好啦，大家歡迎大家留言啦。咁下次我再諗下講啲咩啦。多謝大家嘅收看，好啦，下次再見啦。じゃあまたね。咁樣。